今日想講下啲 WiFi 覆蓋啊，同埋受干擾嗰啲問題啦。咁其實我哋好多時咧買咗個WiFi router 翻嚟咧，我哋一插着或者係 set 好咗基本嘅嘢咧，我哋就有得佢用啦。咁其實就冇乜問題嘅。一般嚟講咧，WiFi 嘅覆蓋嗰個嘅範圍都唔係好廣闊嘅啫，可能都係你屋企咁多咯。不過咧有一啲極端環境，例如舉例啊，如果你喺個廳度裝咗個WiFi router 啦，咁你啲房間咧同個廳已經有啲牆嘅隔離咯。點知咧隔離屋佢裝個 WiFi router 咧就好近你屋企間房嘅。於是如果係同一個無線電嘅 channel 嘅話咧，就會造成電波干擾噶啦。咁會令到你嘅 WiFi 原底可以上下傳嘅速度咧會打折扣，甚至都幾嚴重嘅。咁今日特別探討下呢個問題啦。咁我就會介紹呢個題目嘅時候咧，就會用翻 OpenWRT 嘅方案啦。咁其實 OpenWRT 咧就有一個叫 Channel Analyst 嘅功能嘅。入咗之後咧，你就會睇到附近有啲咩 WiFi channel 用緊嘅，同埋 show 埋乜嘢佢用緊邊一個無線電嘅 channel 嘅。就舉例啊，我而家呢一個 WiFi 咧 local interface 咧就用緊 channel 44嘅，就呢行啦。咁咧附近都有第二啲喎，你見到其中有一個都非常之強勁嘅電波，接近我而家用緊個 WiFi router 嗰個電波嘅強度喎。於是即係你會睇到個 level 咧，就見到附近有啲有其他嘅 channel 啦。咁我都提過啦，我屋企咧就有做呢個 fast roaming 技術嘅。於是咧我有同一個嘅 SSID 咧就覆蓋我屋企總共4個 router 嘅。咁有啲相同 channel 咧可以係忽略嘅，點解咧？因為可能兩個 channel、兩個 WiFi router 嗰個距離有翻咁遠，譬如隔咗兩間房啊咁樣咧，基本上都唔會要互相干擾嘅。咁頭先提過嗰個問題就係，如果有啲唔受你控制嘅喺你隔離屋嗰啲，佢唔會轉 channel 嚟就你噶嘛。於是你就要為咗咁樣咧避開佢嘅時候咧，你就要唯有係設定自己嘅 WiFi channel 去遷就啦。咁我哋睇咗呢個 analyst 之後咧，你就會大約知道附近有啲咩 WiFi 可以 jam 你啦。呢個唔係我屋企嘅呢個。咁其實佢就同我最近呢個 WiFi router 咧就冇互相重疊嘅頻道嘅。咁於是咧就基本上係應該唔會受干擾嘅。咁大家都可以睇下呢個圖咧，都可以講多少少嘢嘅。大家見到咧，其實呢度一共見到有4個 access point 嘅。除咗我自己 local 呢個之外咧，仲有其他嘅。大家其實同樣係用緊 channel 36到48嘅，點解咁闊嘅？咁其實因為我哋 set 個 channel width 係80 MHz，如果 set 翻個頻寬窄啲嘅話咧，就重疊嗰個嘅情況會低啲嘅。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如果對方係 set 個 bandwidth 係80 MHz 嘅話咧，對你嘅干擾一定會有少少影響嘅。但係就唔使擔心嘅，因為正如我講緊呢個 Sky 呢個唔係我屋企嘅 WiFi channel 咧，佢用緊係channel 36嚇。其實咧可以俾個 tips 大家，大多數嘅 WiFi router 咧5GHz 嗰個頻段咧都係 set channel 36嘅。所以如果你想避開唔好俾佢干擾咧，基本上你唔 set 36已經大致上可以避開咗唔少噶啦。而睇頻寬咧就唔係點講咧？佢呢度 show 出嚟可能就係36到48都覆蓋啫。實際係佢喺36嘅 channel 嘅左右邊80 MHz 嘅，所以基本上我 set channel 44咧受嘅干擾程度咧，基本上接近零噶啦，唔使咁擔心嘅。咁我哋好多時好多 WiFi router 咧都有2個頻道噶嘛，除咗5 MHz 之外，仲有2.4 G 嘅。咁我哋可以睇埋2.4 G 呢邊啦，都係一樣啦。你最緊要咧就唔好俾附近嘅 channel 去干擾啦。咁我而家 local channel 係 set 咗 channel 5嘅，咁你見到其餘嗰個咧就 set 咗 channel 1嘅，咁我哋又唔會重疊啦，都係啦。2.4 GHz 嗰啲 router 咧，大多數買翻嚟咧都係 set 咗 channel 1嘅，咁所以你基本上避開 channel 1咧，都基本上都可以避到大部分嘅 interference 噶啦，即係頻道嘅干擾啊。好，如果好唔好彩，我哋真係俾隔離屋干擾嘅話咧，我哋可以咁嘅，我哋入去 set 我哋個 wireless 啦。嗱，即使你一個 router 唔係 OpenWRT 嘅話咧，其實都可以 set 一個嘅設定嘅。嗱，我哋入去啦，幾乎每一個咧都可以有 auto 呢樣嘢嘅。auto 咧就由個router 自己嘅 firmware 啦，決定用邊個 channel。
咁咧佢會 check 下個干擾程度強唔強啦。如果強嘅話咧，佢會跳第二個 channel 嘅。咁直至到干擾到即係受干擾程度最少為止嘅。咁信唔信得過咧就唔知噶啦，靠佢噶啦。咁所以我自己咧就係比較喜歡人手設定嘅。咁所以我而家 set 咗去 channel 44。如是者兩個 WiFi channel 都可以去設定嘅，2.4G 呢邊都可以去設定嘅。咁亦都有 auto 你揀啦，唔係嘅話就好似我而家就 set 咗 channel 5嘅第5頻道。咁大致就係呢啲啦。咁仲有其實個擺位都有啲嘢可以講嘅。咁如果好似我頭先講個例子咁咧，如果只係隔離屋干擾你咧，咁唯有係轉頻道嚟避開佢嘅啫。咁都冇咩第啲嘢可以做噶啦。但係如果我屋企譬如我行緊呢個 fast roaming 嘅話咧，基本上我屋企都有4個 router 啦。咁其實會互相干擾嘅喎。咁其實最簡單當然 set 晒 auto 啦。但 auto 就有陣時唔係好理想嘅。就正如好似我頭先我舉個例子咁啊，啱啱喺埲牆嘅中間，隔離屋嗰個嘅 WiFi 嘅隔離房個 WiFi 個強度都好強嘅話，一樣會干擾到你嘅。如果你嗰個 WiFi router 唔跳台跳去另外 channel 嘅話咧，最終都係個接收個情況都唔係好理想嘅。咁唯有係人手 set。咁如果好以我呢個屋企嚟計有4個 router 嚟講咧，咁我哋會咁樣做嘅。譬如3間房係排成一直線，舉個例係咁樣嘅話咧，中間間房可以 set，譬如 channel 44咁先算啦。左右兩間房咧都可以 set channel 36嘅。點解咧？因為由第一間房去到第3間房，中間隔咗第2間房咧，基本上如果係5 GHz 嘅 WiFi 嘅頻道嘅話咧，基本上佢嘅穿透力都好弱嘅。過咗一埲牆，如果係磚牆啊或者石屎牆咧，基本上都唔係好收得到噶啦。如果隔兩埲牆嚟講咧，基本上係完全隔晒噶啦，一啲都收唔到。咁所以如果係好似我屋企個環境有3間房平排嘅話咧，咁我大可以 set 第一嗰間係 channel 36，第2係 channel 44，第3係 channel 36都得嘅。咁我又俾翻頭先個表大家睇一睇，或者會多一啲嘅嘢可以睇到嘅。咁我而家好多嘅 WiFi 都有2個頻道啦，一個5 GHz， 一個2.4 GHz 啦。喺呢個無線面頻段咧，有啲特性，我哋都要需要理解一下嘅。例如5 GHz 嗰個頻段咧，佢嗰個穿透力係比較弱嘅。咁頭先提咗啦，過一埲牆都可能過唔到。但係2.4呢個 GHz 呢個咧，佢嗰個穿透力會比較強啲嘅喎。有陣時唔止射到2埲牆，仲甚至再遠啲都得嘅。譬如落咗樓下，如果你住得矮嘅，譬如住2樓3樓咧，落咗樓下都收到嘅。咁既然咁強嘅信號嘅話咧，咁我哋嗰個頻段嘅設定咧就要留意多啲啦。咁所以如果你屋企好似我咁有幾個 router 嘅話咧，大家各自用一個 channel，又唔好重疊你隔離啲住戶隔離屋嗰啲router 嗰個頻段咧，基本上受干擾嘅程度會少好多噶啦。如果個干擾越少，你接收 WiFi 嘅速度一定係越高嘅。好，今日嘅分享到呢度。